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翻國內手機代購。咁而家介紹翻呢部手機啦，就係嚟自華為嘅榮耀 4X 嘅。咁其實喺早前啦，華為推出咗一部榮耀4嘅暢玩版啦。咁其實推出咗冇耐之後啦，推出咗另一部嘅榮耀 4X 嘅。咁而呢部榮耀 4X 嘅最大賣點就係啦，佢會支援翻全網通嘅。咁即係如果喺大家喺國內嘅用緊中移動啊、聯通啊、電信嘅話，佢會支援到嘅。咁係一部非常好嘅手機嚟嘅。咁其實過往嘅話，中興有部 Nubia 系列啦，都係一個全網通嘅。咁從嚟講翻呢部機個spec 先啦。咁呢部榮耀 4X 啱啱所講嘅啦，佢就係一部全網通嚟嘅。咁無論大家喺國內用緊4G、3G 或者2G 嘅話啦，咁佢喺電信、移動、聯通同埋聯通嘅話都支援到嘅。咁另外嘅話啦，其實就佢呢部榮耀 4X 而家就會用上嗰個高通嘅 S410嘅 CPU 嚟嘅。咁係一個64位嘅 CPU 嚟嘅。咁近期都比較多嘅手機咧都用上呢個 CPU 嘅。咁當然啦，都係主打翻一個平價位嘅。咁至於相機方面嘅話啦，咁後置會有翻1300萬像素鏡頭嘅。咁前置方面咧亦都有翻500萬像素鏡頭嘅。咁另外留意翻啦，咁佢有呢部機嘅話，個電池方面咧會有翻3000嘅電池容量嘅。咁但係就唔可以換電嘅。咁但係大家亦都可以放心啦。咁其實如果用過華為手機嘅客戶都知道啦。咁其實華為嘅手機個電量嘅話咧都非常之襟用嘅。咁另外啦，呢個屏幕方面咧就用上5.5寸嘅720P 高清屏幕嚟嘅。咁就呢部機啱啱講過啦，咁佢就支援翻雙卡雙待嘅。咁而兩個卡槽嘅話啦，都同時支援翻4G 嘅，留意翻啦。咁另外 Android 方面啦，就會用上 Android 嘅4.4啦，咁用翻佢哋自己華為最新嘅 Emotion 3.0嘅 UI 嘅。咁喺個界面上都非常之多變化嘅。咁另外值得一點嘅話啦，咁其實就啱啱所講啦，咁佢後置會有翻1300萬像素鏡頭嘅，就會用上 Sony 嘅鏡頭啦。咁前置500萬像素鏡頭嘅啦，就會用上三星嘅鏡頭嚟嘅。咁至於呢部機另一個最大賣點就係啦，如果假設大家喺國內用嘅話啦，咁佢喺全國會有65萬個地方啦，可以支援翻個免費 WiFi 嘅。咁大家只要係用緊呢部機嘅時候啦，search翻一個叫榮耀嘅 Wirelink 嘅話，就可以用翻個免費 WiFi 嘅啦。咁如果對於翻大陸用嘅客戶嚟講嘅話啦，都係一個唔錯嘅賣點嚟嘅。咁至於相機方面啦，咁佢後置方面咧就會特別啲嘅。咁佢就會有一個叫做天空之城嘅1300萬像素鏡頭。咁點解咧？咁就係向宮崎駿嗰邊做個致敬嘅。咁大家就見到啦，後置方面嘅話，1300萬呢個像素鏡頭嘅話啦，咁佢哋就被譽為一個叫天空之城嘅設計嘅。咁至於係點解去設計咧？咁根據佢哋自己華為所講嘅話啦，咁就天空之城裏邊會有個機械人嘅。咁佢就呢個鏡頭同呢個機械人係非常之相似嘅，係啦。咁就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啦。咁講翻呢部榮耀 4X 先啦，咁其實就嘅外觀方面啦，咁其實就似翻近期有部暢玩4嘅。咁就跟機方面有啲咩配件咧？咁跟機方面啦，都係跟翻最基本嘅配件嘅啫，咁都係跟翻一般嘅火牛啦同數據線嘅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咁打開個包裝盒裏邊嘅話啦，咁其實就呢部榮耀 4X 嘅話啦，咁跟機就淨係得翻火牛同數據線嘅啫，係啦。咁至於另外當然啦有翻說明書啦。咁首先講翻呢部榮耀 4X 先啦，咁其實就啱啱所講啦，咁其實最大嘅賣點就係啦，佢會支援翻全網通嘅，咁係華為少數機會支援翻呢個咁嘅全網通嘅制式㗎啦。咁無論喺大家喺國內用嘅任何台嘅話，佢都支援到嘅。咁當然啦，喺香港都支援翻嘅。咁至於機身設計方面嘅話啦，咁其實就個手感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就右邊嘅話會有翻個音量加減啦 ，Power 鍵啦。咁頂部就會有翻個3.5mm 嘅耳機頭嘅。咁至於底部亦都係啦，會有個喇叭同埋 micro USB 嘅。咁揭開個蓋啦，咁就啱啱講過啦。咁其實呢部機就冇得換電嘅，咁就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咁至於會有 SIM1 同 SIM2 嘅，咁另外亦都有 micro SD 卡啦。咁佢兩個卡槽嘅話啦，都支援翻 4G 嘅，大家可以放心。咁當然啦，同翻 Nubia 一樣。咁當 SIM1 用嘅時候啦，咁 SIM2 就會自動變 2G。咁 SIM2 用嘅時候 ，SIM1 就會自動變 2G 嘅啦。咁至於冚埋蓋就 OK 嘅啦。咁至於個界面方面啦，咁其實就用上佢哋自己華為最新嘅 Emotion UI 3.0嘅。咁其實就喺個界面上都好多變化㗎啦。咁但係就留意翻啦，咁呢部機嘅話就今次就冇用上虛擬鍵嘅，就用上一個實體鍵嚟嘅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喺底部啦，會有翻個 Home 鍵啊、Power 鍵嗰啲Home 鍵同埋就 Back 鍵嘅，係啦。咁就講翻少少呢部機先啦。咁其實就界面上就用上佢哋華為Emotion 嘅3.0 UI 啦。咁其實喺個界面上都非常之多嘅變化嘅。咁當然啦，咁其實呢度就我哋就唔多詳細介紹啦，因為就喺官方佢哋自己個網站都介紹咗個 UI 裏邊啦。咁其實就有啲咩特別 function 嘅。
咁首先講翻呢部榮耀嘅 4X 先啦，咁其實就啱啱講過啦，咁其實價錢方面就非常之抵玩嘅，都係亞灣2000蚊到嘅啫，咁就似翻佢哋近期有部嘅暢玩4啦，都係一個主打一個平價抵玩嘅系列嘅。咁但係有啲咩唔同咧？就係佢呢部機就係兩個卡槽都支援4G嘅。咁 RAM 方面啦，會有翻2GB RAM 同埋8GB ROM 嘅。咁就64位嘅 CPU 方面啦，就用上 S410啦。咁就對比起即係中興嗰部 Nubia 嘅話，當然啦，可能規格上就未必及嗰部機啦。咁但係以翻整體個做工啊，同埋就華為呢部機嚟講嘅話啦，咁其實就我哋經常都推薦華為啲機㗎啦，因為就喺個 UI 裏邊嘅話啦，佢相對上會比中興好嘅。咁就現時呢部手機嘅話啦，咁其實喺我哋呢邊國內手機代購已經有售㗎啦。咁其實有需要嘅客戶啦，都歡迎聯絡翻我哋呢邊國內手機代購查詢翻啦。咁多翻大家支持嘅。